大家好，我係九龍東醫院聯網心臟科顧問護師梁婉華。大家有冇試過持續心口翳痛，反射到去膊頭背脊，或者好似有嚿大石紮住、揦住嘅感覺呢？呢個可能係心臟響起警號，我哋要記住心急人。心絞痛持續15分鐘，含伏利底藥或者經過休息都冇特別改善。急 call 救護車去急症室。人，醫護人員會為你進行心電圖，如果診斷出係急性嘅心肌梗塞，心臟科醫生就會檢查心臟血管嘅狀況，然後進行俗稱通波仔手術。曾經試過有位30歲嘅病人，佢踢波嘅時候忽然之間暈倒，失去知覺，好在有任何人即場為佢進行心外壓，同時使用 AED 進行體外除顫，並且用最短嘅時間送去醫院。心臟科醫生幫佢做咗緊急嘅通波仔手術，穩定之後就安裝咗心臟內置嘅除顫器。之後出院，佢仲參加咗我哋安排嘅心臟復康班，而家已經可以再馳騁球場啦。